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五仔。近排在网上看到个文章，它叫做《公屋爸爸 VS 中产爸爸》。咁大家可能都睇过一本书咧，叫《穷爸爸与富爸爸》啦。咁呢本书我接触咗之后咧，我就发觉有钱人应该系要咁样谂嘢嘅。咁今次咧就睇到原来穷人就会咁样谂嘢嘅。咁令到我明白咧，其实我细个嘅时候一直都系过紧一个穷人生活。咁我就唔系自贬嘅，我相信大部分嘅人咧都系过紧穷人生活嘅，因为有钱人永远都系一个社会嘅尖端。各个阶层就好似金字塔咁，越有钱嘅越少，越穷嘅越多。我谂大部分嘅人都系穷嘅家庭出世嘅。咁我哋咧细细个咧就接触唔到一个正确嘅理财观念。不过我好彩就系我学识我老豆一样嘢教我，叫做小富由俭。咁我同阿妹都好储得钱嘅，我阿爸都好储得钱嘅。咁我哋真系做得到呢样嘢。不过咧，我觉得自己系缺乏咗一种钱搵钱嘅能力嘅。但系我观察咗呢个市场之后咧，究竟钱搵钱又系咪真系咁好呢？个市好嘅时候就好啦，但呢几年我计翻条数，其实钱搵钱未必系最好，睇下你好唔好彩啦，喺边个时候入，边个时间放，入咗啲乜，同埋投资咗啲乜。咁我对呢篇文章咧都好有兴趣，因为我见好多人 like 嘅，系咪真系讲得咁准呢？有成2400几个 like。咁呢篇嘢咧就叫做《公屋爸爸 vs 中产爸爸》，佢就话喺呢个 CUHK Secret 度流出资讯嘅。咁个孩子就问啦，啲学科应该点排好啊？我好迷茫。阿公屋爸爸咧就话咩？点样排啲科啊？系咪大学揀科啊？咁啊，梗系揀商科啦。毕业之后实搵大钱啦。嗱，公屋爸爸就系咁讲嘅，叫佢揀呢个大学嘅商科嘅。咁啊，中产爸爸咧就话嗱，最重要咧就走翻你个人嘅兴趣。如果唔系咧，呢四年你会读得好辛苦。你揀咩咧，爸爸都会支持你嘅。嗱，咁呢个 point 咧，我就认为我老豆是属于中产的，他是没有监过我读任何的书的，没有的。他有给我出来做事，感受过个世界是痛苦的，哇做事辛苦，跟着我走去读翻书。他都是叫我读一些自己兴趣的东西的。当然之后他自己都迷失了，究竟为我做这行应不应该啊？那我都要重新再讲多次，我是应该要做这行。有几多人可以就这样讲话就可以找饭吃的？但是如果我当年不读，我是连表达自己我都有困难，我是有些自闭的，没办法，我真的小个太过寂寞了，我是不懂表达我自己，我是读了表演之后我才懂去发表我自己的意见的。当然之后会经历过更加多的事情才磨到今时今日，那把口好像开龙嘴一样没有停的。但是呢，如果没有当初那个决定呢，我就做不到现在的事情了。他这里就说呢，公屋的爸爸呢就会叫你揀商科的，中产的爸爸呢就会视乎你个人兴趣，最紧要你读得舒服。咁但系咧，我又觉得公屋嘅爸爸咧，即系未必有钱供你读书，好多都系借贷嚟嘅。嗱，我自己觉得咧，其实借钱读大学咧，我听咁多个案咧，咁多朋友分享经验咧，好多都冇好结果，好多都冇好结果。卅几岁人仲还紧嗰个学位啲钱，都有听过嘅，仲欠紧债嘅。咁我就唔系话歧视边间学校啊，甚至有啲专上学院咧，佢哋唔系文化中学啦，即系佢个学位，譬如系读音乐啊，或者系读 drama 啊，甚至我有个 friend 系导演系嘅。我觉得喺个社会度都唔系太揾到食。嗱，我唔系对嗰间学院有啲咩偏见，我觉得嗰间学院教授嗰啲知识一定系非常之丰富嘅，只不过系香港有啲职业真系好困难啊，万中无一嘅揾到食嘅人。咁所以就话中产爸爸，如果俾你系视乎翻个人兴趣去读书咧，当然系好啦。但系如果佢本身屋企都冇乜钱，再视乎翻兴趣走去读书咧，出到嚟可能会好乸失望，好乸唔开心。我真系识过有啲朋友屋企冇钱，走咗去读啲兴趣嘅嘢啦，出到嚟搵唔到相关嘅工作，之后做咗文员，再於走，屈屈不得志，狂食安眠药，搞掂咗自己，真系有嘅。咁所以就话视乎能力啦。如果冇钱嘅话，我甚至建议系唔好借钱去读书添嘅。要睇下嗰个人嘅兴趣咯，要视乎翻屋企嘅能力。因为以前个世界就话读多啲书揾份好工咁，喺而家香港嚟讲，其实呢个系信仰嚟嘅啫，基本上系唔一定嘅，真系唔一定。咁第二咧就话个仔话想住科，咁公屋爸爸咧就话宿舍啊，屋企冇屋你住啊，咁贵悭翻嚟食咗佢好过啦，傻仔。啊！呢啲咁嘅说话咧，我有听过阿叔讲。哇！嗰啲钱悭翻嚟食咗佢好过啦，傻仔咁啊！直头 exactly 系呢个
态度嚟嘅。不过就唔系咩住宿舍，我自己就冇呢个问题。咁中产爸爸咧就会话住科啊系几好嘅体验嚟嘅，系一个学习自立嘅机会。读大学咧一定要做嘅事啊！我记得咧，我细个我老豆成日都话要我自立嘅，甚至有谂过踢我去嗰啲寄宿学校添。佢都系谂啫。咁老实讲，啱嘅，某程度上都啱嘅。不过我谂我嘅自立能力咧系。同我啲女朋友出去同居之后咧，就学识咗咯，都冇乜自唔自立噶啦。其实喺我细个嘅回忆，喺精神世界里面我就好自立噶啦。咁喺照顾自己方面就唔系好得噶啦，都系有啲有阿爷阿嫲照顾咁样啦。我自己觉得量力而为咯，呢方面就咁你屋企冇钱你就点住科咧？系咪先？咁你话中产爸爸觉得你住科系几好嘅体验，咁梗系啦。对佢嚟讲，嗰啲钱可能好少啊嘛。这个我觉得没什么好讲。那第三个呢就说我想去做交流生 exchange。那公屋爸爸呢就说什么话去外国几个月那就使好多钱去来做什么香港没书你读咩？那中产的爸爸呢就说 exchange 是一个好好扩阔眼界的机会。趁后生见识多啲呢放心爸爸会给钱你的。我妹呢就有去 exchange。我不知道家里有没有给钱他。有没有阻拦他呢好像完全没有好鼓励添。是咯。我就冇呢啲机会啦，不过我都係嗰句，我对啲鬼妹呢就真係冇乜兴趣，所以交唔交流都係交流流㗎啦，冇乜所谓对我嚟讲。咁对啲后生仔嚟讲，睇下个世界梗係好啦。我咁我后生冇去到交流啫，我遲啲开返关嘅时候我就全世界去交流流㗎啦，话俾你听，睇住嚟呀。咁跟住呢个仔就话啦，我而家准备搵工啦，咁公屋爸爸呢就话搵工我最紧要人工高，不过而家啲大学生呢都冇 X 用㗎啦。睇死你都系搵万几蚊，咁中产爸爸咧就会话搵工最紧要 long term 长线发展，唔好净系睇呢一刻嘅人工。我觉得两个都唔啱，我觉得两个都唔啱。第一，公屋爸爸话搵工最紧要人工高，不过睇死你大学生都冇交叉用，睇死你搵万几蚊。喂，咁佢想嘅咩？佢出到嚟冇经验，咁请佢系呢啲钱噶啦，搵人工高佢都要得先得噶。啱啱出到嚟系呢啲钱噶啦，除非你话做 YouTuber 嘅啫，你话除非你。做网红嘅啫，系咪先？咁啊，唔系五位数啦，可能系六位数啦。咁如果讲普通人嚟讲，喂个仔都唔得噶啦，咁你再踩佢一脚冇用噶。咩啊？失败乃成功之母啊！个失败唔系你创造俾佢啊嘛，个失败感系咪先？咁明知佢都咁艰难啦，咁又何须加多脚咧？你话个仔唔得，你都唔系咁得嘅啫嘛。如果你得，你点会住公屋咧？系咪先？所以呢啲咧都系恶性循环嚟嘅，最怕就系呢啲嘅。咁中产爸爸呢就话搵工最紧要睇长线啊，唔好只係睇呢一刻嘅人工。嗱，而家呢就资讯大爆炸嘅，老实讲好多工呢其实你做几年之后呢可能就冇咗㗎啦。真係会冇咗㗎。除非你喺啲大公司度做啦。咁但係打工又有咩前途呢？工字冇出头，咁个个月留个少少人工。所以呢个就属于中产爸爸啫。如果係好有钱嘅爸爸可能就係。会睇个仔有咩兴趣，然后再教佢做生意。我之前见过大楼好似系咁样教我个女，跟住话咩卖鬼口水搵咗好多钱啊嘛。咁所以就话公屋爸爸同中产爸爸同我仔讲嗰啲嘢咧，其实我自己就麻麻地认同，因为而家个世界变得太快啦，好难喺一个行业度长线发展嘅，除非系好专才，好专才。佢中产爸爸之前话：喂，你中意读乜你就读乜啦。咁好似我咁当有个例子，喂，佢真系走去读音乐，走去读戏剧嘅。老实讲。又有啲咩咁长线发展呢？係咪先？但係个世界转变得咁快嘅时候，我觉得做老豆嘅应该要话俾佢听，喂，其实而家个世界呢啲嘢转得好快嘅，最紧要紧贴下个时势。有啲识諗嘅老豆可能会教佢，其实你而家读咗书嗰啲嘢根本上係冇用。你而家返嗰份工可能你第时过多20年都已经冇咗呢个行业㗎啦。你要懂得适应个世界嘅转变。即係如果我做老豆，我会咁样同我仔讲，因为我嘅人生係咁样行过嚟。咁之后呢就话个仔呢要去见工啦。咁呢个公屋爸爸呢就话楼下巴士仲有3分钟开车，快啲跑落去，唔系要等成半个钟嘅。咁中产爸爸呢就话你准备一下先，我而家落去停车场攞车，一阵大堂出面等，顺路车埋你过去。咁呢个冇得怨㗎喎。分别就係有钱同冇钱。咁之后呢就话个仔同个老豆讲我仲未搵到工啊。咁公屋爸爸呢就话喂人家隔篱个仔啊都做緊保安啦、啊。喂做住先嘛，以为自己大学生好巴闭。咁中产爸爸呢就话嗱，爸爸介绍 uncle 间公司你去学嘢，约咗听日㗎啦，你上到佢公司搵佢啦咁样。咁即係有人脉同冇人脉啦。咁呢啲又係冇得怨喎。保安都唔係咁易入喎。其实而家係有好多 friend 同我讲喂冇嘢做啊，攞返考返个保安牌。咁我就同佢讲其实我10几年前都有做过保安。而家听讲保安呢可以做到成
18000一个月，唔错嘅，事实上唔错嘅。不过谂深一层，你要脱贫，你要脱离个香港咧，你必须要做到财务自由啊！如果仲系停留喺嗰个用自己嘅时间嚟搵钱嗰个阶段咧，如果大家有睇过《穷爸爸与富爸爸》咧，你永远都系第一种人，永远都上唔到去咩创业家啊、企业家啊、被动收入嗰啲位啊，做唔到啊！你就真系成世做看更，做到60几岁，你觉得嗰份钱就多啊嘛？但系你啲时间要坐定定喺度做埋啲浪费人生嘅嘢嘛？咁中产爸爸嗰个就话有啲人脉介绍俾佢啦，咁样咁当然想揾工啊，识人好紧要啦，呢啲咪副音咯。咁最后啦，个仔就话我准备结婚啦，爸。咁公屋嘅爸爸咧就会话屋企就冇位，屋企就冇位住多个人噶啦，你出去租住劏房先啦，之后再排公屋啊。喂，其实都不失系一个好嘅方法嚟。不过租住劏房，其实而家劏房都几乸嚟嘅，同埋我今日走去睇嗰啲楼咧，有啲劏房直头系冇厨房啊。有啲劏房直头系冇厨房啊！佢话要共用一个厨房，佢同我讲：50-60尺到啦，5000蚊，过百尺嘅就要7000噶啦，咁样。跟住我同翻我 friend 讲：我迟啲去台湾，我摆低一半首期50万，我每个月供2000蚊，我间屋有1000尺啦，系咪先？即系你香港系黐线噶嘛？所以其实我都唔建议喺香港做嘢添啊！而家直头系啊，你喺香港买楼做嘢，你喺香港买楼。咁喺度打工，你都要供噶嘛？咁啊变咗有层楼缠住你噶，你 keep 住系要喺香港翻工放工翻工放工，就系、是、为咗供嗰层所谓嘅楼啊！实际上就系嗰间房，妖，即系讲出嚟都系悲哀。咁中产嘅爸爸咧，佢就话啦：，爸爸帮你俾首期，之后慢慢供啦。如果供得辛苦咧，记得出声啊！爸爸一定会帮你嘅。哇！但我都系觉得系麻麻地嘅。其实唔知佢求乜啦。你话求一家人齐齐整整喺香港嘅，有份工做嘅，安居乐业嘅，呢个系你嘅梦想 ，OK。但我觉得咧，而家嗰个 internet 真系咁发达啦，你做好多生意啊，基本上仲着数过你开铺，开间地铺。咁你咁容易喺个网上搵到钱嘅，又使乜固定去翻工咧？仲有老豆俾埋首期，咁真系有层楼。嗱，对比起普通香港人咧，其实幸福嘅。但系喺我角度，我就觉得能够离开呢度先系幸福咯。咁啲网友点样讲呢？佢话第一个留言咧已经有2000几个 like 啦。佢话你个铺开出嚟啊，讲 L 道啊，好似有得揀老豆咁啊，靠自己啦。系掂嘅话，点都唔会衰到去边嘅。咁嗱，呢个咧都系我谂法嚟嘅。我试过都问过老豆攞少少钱去投资做生意啦，最后蚀咗自己少少咧，话已经唔好意思啦，嗱嗱声俾翻晒啲钱我老豆。我都唔想话欠咗佢咁啊，好似使乜靠阿爸咧，真系。喂，讲真，佢都系讲中产老豆啫。中产老豆有几有钱啊？一个月咁，我自己心目中可能记得利益者一个月有几万蚊收入，我当你4万-5万好未？有层楼咁样啦。佢唔帮得你几多嘅啫，你可能要好多时间先追到佢咁嘅水平。但老实讲，做到佢咁嘅水平，我琴日同我 friend 倾偈，个 friend 同我讲，佢话我系你个 case， 我就唔留喺香港啦。好多人啊喺香港搵到钱有层楼啊，佢离开香港就搵唔到钱噶啦。佢先要逼住喺香港啫嘛，咁佢冇计啊，咁佢咪喺香港买楼咯，要俾啲唔合理嘅楼价咯，合理咩啲楼价？真系、哦，我嗰日同阿希哥行个地产铺，我话嗱，我哋揾间最平嘅睇，290几万，呢个钱去到台湾买咩楼？呢个钱啊，去到英国啊买3等啊，我都有睇嗰个咩 Coco 哥啊，用咗90万啊买咗一间喺英国买咗间屋啊嘛。咁而家讲紧290几万，香港最平嗰间唐楼啊！我点解要攞我成世人嘅时间喺度翻工换一层咁嘅楼，过啲咁嘅生活啊？最 cheap 嘅生活啊！但系呢嚿钱攞到去外国，你可以做包租公，你可以住大屋。你香港人咁样，你都仲未识拣，唔系拣老豆啊！其实我睇完呢篇嘢，你拣你嘅生活方向啊！我觉得系，即系我睇完之后，喂，公屋爸爸 versus 中产爸爸。俾我做到中产爸爸个仔啊，我都唔会觉得特别开心。你都系同佢一齐喺香港继续睇住香港倒退，继续受啲香港不平等嘅嘢。其实做人要过得舒服，你要揾到呢个地方嘅优势。我以前都觉得辛苦啊，我以前都觉得辛苦。但你去到某一个位，你甩得到呢度嗰个固有模式咧，你会见到越嚟越多 YouTuber 咧就移民去呢度，移民去嗰度，去边度旅居，边度旅行。咁当然唔系个个都做到 YouTuber 啦，但我就建议啲人做开生意嘅咧，真系试下搞啲 IG shop、Facebook shop， 搞嗰啲网购啊嗰啲嘢，咁你一样甩得到。咁咧就有人话，
呢篇作者嗰个人咧，一定系公屋仔嚟噶，成日幻想咧中产老豆咧一定好有米。佢话你估中产一定有楼咩？仲可以帮你俾个首期咩？你觉得中产老豆一定好得闲咩？一定有时间车你咩？又真系呢个真的。喂，中产啫，搵几万蚊啫，佢有投资佢会蚀钱噶嘛？佢前几年买咗汇丰收紧息，咁佢而家点啊？系咪先？首期未必俾唔到嘅。如果你话香港一层楼九成按揭，一成首期都系三零四十万，呢个唔会俾唔到嘅。但系舍唔舍得俾啫？系啊，我老豆好有钱嘅，但我唔会，我唔会问佢攞钱买楼咯。同埋我觉得佢都唔会俾我咯。咁三十几四十万其实唔难储嘅，真系唔难储嘅。你人均中位数19000嘛，一个月。咁你一年，我当你搵20万，用一半储一半10万，3年就30万嘅咯。4年就40万，你应该暂时香港好多上车盘，你都上得到车。其实有阵时真系唔使靠人，唔使成日谂住靠屋企人。几年就得噶咯，几年就储到钱噶咯。有人就话，净系出个首期都算中产，起码每个仔女有一间屋先系啦，系嘛？咁每个仔女有一间屋，如果在香港嚟讲啊，算系劲有钱噶啦。咁最后咧得出个结论咧，有人就话，穷人勿生仔，两睇啦，两睇啦，生仔系天性嚟嘅，呢个冇得阻止人，呢个系人权嚟嘅。我觉得如果冇上进心嘅人就勿生仔咯，如果系社会嘅蛀米大虫就勿生仔咯。即系你落到嚟，你系抽人头，生完仔生个女，再生多个仔，三个人五人家庭个综援攞得好多嘅。如果你系咁样蚕食个社会嘅人咧，你真系唔好生仔，连自己都唔好出世啦。呢个系真嘅。咁但系事实上唔系就系穷人啦。而家香港，我真系唔建议任何人繁殖下一代啊！呢个地方。各样都不应该，你的人性是扭曲的。基本上我今天在 Facebook 看到一个黑人的 po， 挺得意。他在美国，他住间屋很大，跟住他说自己穷，拿银包出来 I haven't any money， 跟住在那喊说圣诞节没钱买礼物。我就看到他的屋，哇，这间屋在香港可能要卖3000万，只是看他的厨房而已。人家有穷就没有现金，我们有穷就没有地方睡。咁你在香港出世系好扭曲噶嘛？我之前成日都请教啲朋友，喂，啲钱应该点样搞？点样搞啊？咁跟住我谂翻，喂，其实如果我唔系生长喺香港，我就唔会谂点样钱搵钱，又话买楼，又话买股票。超讲真，你有个现金流系多嘅，即系你份工你个收入系多嘅，可能系做生意乜都好啦。你个现金系多，我当你喺台湾100-200万买一层好大嘅屋，你个现金多到系你买乜都得噶啦，仲使乜谂咁多投资啊？你最紧要有钱翻啫，你话买几层楼收租，咁嗰啲都系钱。但有啲人，即系譬如做生意，我识有啲做美容嘅生意嘅老细，一个月系讲紧成100万嘅盈利噶嘛，一个月过100万，咁仲使乜攞嗰啲钱走去买股票啊，炒炒卖卖咁啫？可能会买翻啲房产嘅保值或者点样。所以就系咧，香港呢个地方，你越大个咧，你越接触多嘢咧，又股票又马又车又波。好多方向都会令到你本身唔使喺呢度咁辛苦嘅，你搞搞下咧就俾呢度某啲嘢绑住咗，有啲嘢争卡数，有啲嘢孭住层楼，孭住25年债要还，想走都走唔到。中产都系咁话啦，佢哋嘅时间系咁奢侈啊！哇，一有时间又话去旅行，飞呢度飞嗰度，嚟紧啊3日啊，圣诞节25、26、27啊礼拜日，咁啊3日，我谂翻以前啲香港人，净系呢3日啊。都会飞去台湾飞一转，我以前都有啦，3日都照去台湾玩，玩完翻嚟，咁啊谂下，其实香港而家啲人都系生活得好艰难嘅，咁所以都会有呢啲咁嘅 FF 文喺度啦，有公屋爸爸，有中产爸爸。计我话咧，人生咧就唔好成日谂住靠屋企人，就算好有钱嗰啲富二代啊，好多都唔想靠屋企人嘅。喂，你个个月问佢攞零用钱，你估冇说话听啊？有冇睇警察故事啊？成龙同吴彦祖嗰个啊？咁嗰单啊，直头系景二代添啦。做人嘅嘢永远都系隔篱饭香嘅，你冇感受过，你梗系觉得人哋好啲嘅。你想改变命运嘅，一就知识，二就功德嘅啫。咁所以大家有啲嘢本身系定咗局噶啦，就唔好谂咩公屋爸爸定中产爸爸啦，谂自己成为你个仔嘅有钱爸爸、名人爸爸好过啦。